Hello，大家好，我係 Nalu 啊。咁今日咧，終於咧即係見到係砌模型啦。咁啊，終於咧都有個時間啦，就可以砌到佢啦。咁其實咧呢個模型咧就係喺呢個今年嘅年頭出啦。咁啊年尾啊，終於都砌到啦。咁啊，即係都喺今年內完成到啦。咁咧佢係即係女神裝置嘅模型嚟㗎啦，咁啊都係第一次砌女神裝置嘅嘢，咁啊又講下啦。咁女神裝置咧，Megami Device啊，咁啊係呢個壽屋啦，延續呢個 Thin Arms Girl 嘅另一款嘅美少女模型系列嚟嘅。咁即係 Thin Arms Girls 咧，就係根據呢個即係佢原本壽屋嗰啲機體咧，去再去將佢擬人化而成㗎啦。咁但係女神裝置咧，就係呢個完全原創㗎喎。咁故事背景嘅設定方面咧，咁啊 Thin Arms Girls 啊，咁啊就冇乜明確嘅設定咧，就話用喺呢個即 Battle Hobby 嘅戰鬥遊戲上面咁樣啦。咁但係而女神裝置咧，佢咧就話好明確咁樣講明咧，就話係用喺一啲即課戰鬥嘅遊戲上面用㗎喎。設定上啦，女神裝置咧就係呢個2046年發生嘅。咁咧佢哋係嗰啲高大咗呢個14 cm 左右嘅，即係又係嗰啲人工智能 AI 嘅少女機械人啦。咁其實佢哋咧就即係配上各種嘅即係用模型啊去砌成嘅武器咧，又去參加呢個戰鬥啊。咁而即係點樣去判決佢哋嘅強弱咧？就係憑呢個即係用家嘅製作啊、改造時間啊，同埋佢嘅即係完成度咧，就去取決嘅。咁啊，女神裝置嘅素體咧就係採用咗呢個原型師啊，都係淺井真紀大師嘅設計啊。咁啊，原本咧就喺呢個Machinica 咁啊，即係咧其實係以呢個武裝神機嘅素體去做 base 嘅。咁咧就再加上呢個肩胛骨嘅可動啦，同埋即係唔同關節嘅改良啦，即係可以拉多啲啊之類嗰啲咁樣嘅關節啦。咁咧就令到佢哋咧就即係可以做得更加多呢個自然嘅伸展嘅動作咁樣噶。咁同埋咧，呢一個系列咧就邀請咗好多唔同嘅插畫家啦，咁啊就同埋有啲機械嘅設計師咁樣去即係設計出咧每一款即係嗰啲咁有特色嘅呢個機梁啦。而今次咧要講嘅咧就係繼第10彈啊呢個 Bullet Likes Launcher 發表嘅第11彈 Bullet Likes Lancer 嘅即係呢個特別色嚟嘅。咁咧就其實原先咧佢嗰個即係咁 Lancer 嗰個咧就係將呢個黑色啦、白色同埋金色嚟嘅。咁啊呢個咧就轉咗做呢個黑色、紅色同埋熒光綠做主色啦。咁本身咧11號嘅設計咧就其實係即係好呢個騎士嘅 feel 啊。咁但係呢一個啦咁啊其實都見到啦，係11.1咧，咁啊搖身一變咧就變咗好型啊，好cyberpunk嘅顏色咁樣啦。咁咧再加上呢個副標題啊 Hell Base 啊，咁啊即係呢個地獄嘅火焰啊，咁啊即刻哇啲殺傷力提升咗好多啊！咁啊，女神裝置中呢個Bullet Likes 嘅呢個系列啊，就由呢個日本嘅插畫家啦，Isekawa Yasutaka 去做啦。咁啊，其實咧就即係呢個V0啊咩從零開始嘅異世界生活嘅小說版第4卷開始嘅插畫咧就係佢畫嘅。咁佢本人咧其實亦都係呢個初俄美術大學嘅呢個客席嘅講師嚟㗎。咁啊，哇幾犀利啊！咁今次嘅設計咧就係一位咧據點攻擊型嘅呢個女神裝置啊。咁武器啊就係有一支啦，高過呢個本體大約2.5倍嘅長槍啊，同埋有一個係巨型嘅盾牌啊。咁咧同埋即係支槍啊，同埋個盾咧就可以咧合體咧就變做一架即係俾佢騎得嘅飛行載具添㗎喎。好咁啊！頭先講咗咁多嘢啦，事不宜遲，我哋開咗佢嚟睇下先啦。我仲心急啦，嚟啦嚟啦嚟啦！咁就係啦，都見到啦，有呢個有2個貼紙喎。咁應該睇嚟咧，一個貼紙咧就係水貼啦，一個咧就係貼紙，即係普通貼紙啊。咁跟住話成台都係嘢啦。呢個就係佢嘅說明書啦，咁啊都好厚喎。有咩特別咧？咁就係啦，呢個啦，可以睇下佢即係話俾你聽展示出嚟完成咗咧，就係即係可以擺啲咁型嘅 pose 啊，係咁樣啦。咁啊拆晒膠袋，鋪晒一面俾大家望下，有大約有啲咩件咁樣啦。
首先就當然係佢嘅樣啦，咁啊送咗即係3個樣啦，咁啊隔離呢個咧個中間個胸嗰個肉色啊，跟住就當然咧就即係有咁多手啦，好似樹聖誕樹。然之後咧呢個都好吸引㗎，呢個係一個綠色熒光綠嘅透明，其實有少少透明嘅件啦，跟住就頭髮啦，可能咧就咁喺度望咧，就見到佢係白色咁樣，但係其實咧佢有少少黃色嘅，咁我諗大概咧佢就好似即係白朱古力咁樣嘅色咯。然之後咧就武器啊，嗱呢個咧就係嗰個盾啦，咁啊係啦，都大個噶。最後就係呢個武器，真係武器啊！佢嗰個長槍啦，咁都見到啦，係咁大啦。然之後咧，仲要再應該係再駁埋上去，即係大約咧就係2隻手掌咁大嘅喎。跟住咧就係啦，仲有台座，今次咧嘅台座啦，就其實全部台座 parts 咧都係即係呢個半透明黑色咁樣嘅。最後真係最後就係呢2條啦，其實係即係鐵線嚟嘅，咁見到即係嗰個佢嗰啲模型展示圖都見到啦，係佢後邊咧插住咗咁樣嗰個鐵線啦，係啦，就係咁多嘢啦。咁啊擺好晒啲嘢啦，咁啊開始砌啦。都係以往一樣啊，佢咧都係頭髮先嘅，咁啊頭髮啦砌啦。咁啊開始啦，砌到佢嗰個後邊嗰個頭髮啦。咁啊後邊個頭髮嗰度咧，原來佢又分開咗2層噶喎。咁呢2個啦，等我合埋佢先啦。合埋佢啦，咁你就見到其實佢係2層嚟嘅，原來係即係咁樣去做咗一個更加濃密嘅頭髮出嚟嘅喎。好，搞掂個頭啦，咁咧特別在咧，原來嗰個馬尾咧可以即係任喐唔嬲嘅喎，去邊一個角度都得嘅喎，幾好。咁都見到啦，個上半身啊已經完成咗啦。咁其實今次即係特別在咧，見到佢呢個關節咧，佢就唔係淨係就咁即係一支嘢跟住一個波咁樣嗰啲就算數啦。咁咧佢喺呢度咧仲有再打橫再多一個關節啦。咁咧等嗰個頭咧可以擰多啲咁樣，咁係啦，拍埋一齊啊！冇錯啦，咁佢個頭咧，你即係可以前後又得啦，左右咧又可以擰多啲咁樣咯。好，係啦，咁咧就一個頭啦，上身下身咁樣就已經完成咗啦。佢嘅感覺咧，俾我就其實覺得佢好長啊，同埋咧佢呢個咁樣彎起嚟咧，呢度下邊會其實見到嗰個關節嘅。咁就好似有少少奇怪咁樣啦，不過即係睇下砌晒出嚟，整體嗰個感覺會唔會怪怪地先啦？我覺得都暫時都仲 OK 嘅。咁2邊手啦都搞掂啦，咁都講一講翻佢少少特別嗰啲啦。原來咧你見到咧嗰啲手咧睇下先，呢個啦，呢個咧佢係有附嗰個關節嘅，咁但係咧。有啲手咧，好似呢個咧，佢就冇附到個關節俾你㗎。咁咧就即係當然啦，就係即係要配佢另外你要砌落去嗰度啦，係啦。咁所以咧，即係話咧，有啲手咧就係可以即係喐得多啲啦，但係有啲手咧就喐唔到嘅。就係咁樣，即係鎖死咗咁樣嘅，係啦。OK，嗱，而家咧就成個素體啦，完成咗啦。咁咧就其實咧，因為嗱咁講，我咧就第一次砌女神裝置啦。咁但係即係之前咧，我哋砌過呢個 SkyTip 嘅 Dark April 系列啦。咁咧其實因為都係淺井真紀老師
師整嘅原型啦。咁所以咧，其實當然啦，就即係佢哋會好相似啦。我諗咧就有80%到嘅相似咁樣啦。咁但係咧唔同在咧就即係當然啦，個身體嘅比例唔同啦。即係你見到佢哋好似大隻啲咁樣噶嘛，咁佢啊即係纖細啲啦。咁然之後咧嗰個佢呢度咧就小腿呢度咧就多一個可動嘅，係啦。隻腳可以扭到咁樣樣，係啦，呢一度多一個可動嘅地方啦，同埋咧佢哋嗰個鞋，即係有個鞋底喺度啊！即係之前砌佢哋咧就即係咁樣嗰個腳掌咧咁樣合埋就 OK 噶嘛，佢哋咧就另外再有個鞋底喺度咁樣嘅，咁即係大約啦唔同嘅地方就喺度啦，咁其實其他全部即係素體嚟講咧，其他全部都差不多，都一樣咁滯噶啦，咁啊都整埋咗台咗啦，咁啊整埋落去啲企好啲先，咁啊企住先啦，咁咧就嗱一個基本嘅素體咧就已經完成咗啦。之後咧就係即係當然啦，就係砌佢啲武裝，同埋佢有一個叫做即係武裝模式嘅一個模啦。咁跟住落嚟咧就繼續啦。好啦，咁咧暫時呢個武裝嘅上半身咧就已經完成咗啦。咁其實都見到啦，呢個頭啦，其實嗰個頭咧就成個前邊咁樣換咗，最多係即係拍翻嗰個自己本身嗰個馬尾落去咁樣啦。跟住咧就都見到啦，嗰個都見到嗰個鐵線啦，咁啊都會即係穿咗上去啦。跟住咧手腕呢度即係多塊甲咁樣啦。然之後咧最重要即係就係胸啊腹啦，同埋佢下邊即係呢個碌呢度其實係有個可動嘅，類似一個滾輪形狀嘅嘢咧。咁佢就即係全部咧呢啲都即係換晒佢啦。總之咧就即係肉色嘅地方咧就即係換晒佢啦。咁咧就變咗做呢個係啦，着咗一個緊身衣，紅色緊身衣嘅一個武裝嘅模啦。啦，咁咧呢個武裝咗嘅模式嘅呢個素體咧就已經完成咗啦。咁就見到啦，其實佢將即係個身啦、肉色嗰啲地方咧就全部咧就着翻晒紅色衫，即係變咗做一件緊身衫啊，好密實啦。整翻好呢個先。咁咧基本上咧有裝甲啊武裝模式嘅樣咧就係咁樣噶，係啦。咁啊即係頭先咧就整多兩個裙擺啦，同埋佢後邊咧有一大個嘅呢一個關節 support。咁咧就係即係貨咧，其實係我哋一陣間咧再整埋嗰啲武器嘅時候咧再拍埋落去嘅，係啦。咁所以而家咧就終於去到最後步驟啦，就係整佢嘅槍同埋啲盾啦，整晒武器啦。咁呢個咧就係佢最終個樣啦。不過咧就即係未貼紙啦。咁咧貼紙咧一陣間咧都會貼埋噶啦。咁都講翻少少嘢啦。咁呢個女神裝置啦，咁吸引到我嘅原因啊，其實咧唔多唔少啊，都係即係呢個同呢個 Monster Hunter 有關。因為咧即係玩 Mon Hun 啦，咁成日咧其實我最常用嘅武器咧就係長槍啊嘛。咁咧呢款造型咧就其實我覺得好似啊，即係都係咁樣有個大盾，有個長槍咁啊，即係有啲歸屬感咁樣啦。咁同埋咧即係拎住一個大盾啊，一支長槍咧，咁其實真係好型啊，好似嗰啲中世紀嗰啲騎士咁樣噶嘛。咁咧我個人啦就即係中意咧，即係呢啲用啲近戰武器咧，就即係多過用一啲遠程武器啦。咁一來即係殺敵人就直接了當啦，二來其實即係我眼界又唔係太準咁樣啦。咁其實講翻啦，佢呢個咁高科技嘅設計啦，咁但係即係都用翻一啲咁傳統嘅武器啊去攻擊啲敵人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反差咧就真係好正啊！都見到啦，係啦，個咁係長槍啊嘛，咁都見到啩，係差不多係佢嘅2倍啊，再多少少咁誇張嘅喎。咁然之後咧，即係其實個大盾咧都已經可以遮住晒佢成個人啦。咁跟住
因為係即係呢個裝甲嚟噶嘛，所以咧就佢後邊呢度咧，其實佢有個類似呢個外骨骼裝置嘅嘢啦，就其實係攞方便佢可以唔使攞住都有武器整住喺個身度咁樣啦。咁同埋咧，即係都係一開頭講咗啦，個長槍咧，長槍加埋個大盾咧就可以合埋啦，就即係變咗做一個飛行嘅載具咁樣嘅嘢喎。咁就即係佢啦，咁細細地咁，其實都幾多嘢玩咁樣啦。同埋咧好搞笑，佢最後咧咪又即係再送多個根送多個叉咁樣喎。咁佢應該咧就即係話佢平時咧就即係唔使去戰鬥嘅時候咧，就應該好中意食嘢噶啦。話晒咧都叫做砌過幾款機娘啦。咁其實砌機娘即係雖然就即係花嘅時間咧就比較多啦。咁但係咧砌完出嚟就好玩，因為又可以變形啦。原來佢哋咧啲裝甲又可以換下咁樣啦，咁即係又唔多啲花臣去玩下咁樣啦。同埋應該即係可以配搭翻少少嗰啲細比例其他嗰啲擺設成咁樣，咪又可以做多個場景出嚟咁樣啦。咁都希望之後咁可以咧又再砌下其他唔同系列或者其他唔同嘅廠嘅機娘啦。咁大家記得 like 同我訂閱個頻道喎。咁你又估下下次我砌咩啊？好啦，拜拜。